歡迎大家嚟收睇我哋呢個亞洲國際數學奧林匹克公開賽總決賽嘅介紹分享頻道。咁樣呢，首先恭喜大家啦，已經完成咗我哋嘅晉級賽，從而獲得我哋呢個總決賽嘅入場券。咁而呢喺呢個介紹分享頻道裡面啦，咁我哋就會介紹一下啦呢個總決賽嘅資訊嘅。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就開始我哋嘅分享啦。咁就等我同大家講解一下呢個亞洲國際數學奧林匹克公開賽啦。呢個比賽咧就由亞洲國際數學奧林匹克聯合會主辦嘅，由2012年舉辦至今，係最權威嘅國際數學奧林匹克賽事之一。每年喺香港區嘅初賽都吸引到2萬名嘅學生參加，係國際間唔同教育機構嘅數學能力參考指標。而呢比賽咧嘅宗旨咧就透過舉辦競賽咧，去激發同埋培養青少年學習數學嘅興趣，強化同埋提高青少年嘅創新思維能力。擴展咧唔同嘅地區同埋國家啦嘅青少年嘅國際視野。亞洲國際數學奧林匹克公開賽啦嘅總決賽咧，每年喺唔同嘅國家或者地區舉辦嘅，吸引超過20個國家同埋地區嘅代表隊參賽，係名副其實嘅殿堂級奧數競賽嚟㗎。咁樣咧，今年咧我哋嘅總決賽咧就安排咗喺呢個2025年8月3日喺星期日舉行嘅。而地點咧就會喺呢個東京外國語大學。另外啦，頒獎典禮啦就會喺呢個2025年8月5日星期二安排咗喺呢個 TKP Tokyo Bay Makuhari Hall 度舉行嘅。詳細嘅旅程資料啦，可以參考呢個總決賽嘅報名表。除此之外咧，大家最想知嘅一定係有關獎項方面嘅資訊啦。咁喺今年嘅總決賽度啦，每一級都會設有以下嘅獎項嘅。首先就有冠軍啦，即係每級嘅第一名啦。然之後咧，每級頭10% 嘅學生咧，將會獲頒呢個金獎；而再跟住嘅20% 嘅學生咧，將會獲頒呢個銀獎；再跟住嘅30% 嘅學生咧，將會獲頒呢個銅獎嘅。而另一方面啦，每一個參賽地區啊，最高分嘅選手咧，將會獲得呢個國際之星嘅獎項嘅。咁就希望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呢個咁難得嘅機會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會同大家睇一啲有機會咧喺總決賽度見到嘅題目嘅。咁首先我哋睇下例一先。例一咧就話啦，將5個邊長3厘米嘅正方形拼成一個長方形。咁長方形嘅周界係幾多厘米咧？咁我哋首先要諗咧就係將5個正方形砌成一個長方形有乜嘢方法咧？首先我哋擺低咗第一個先啦，然之後第二個要點樣擺咧？都應該係咁黐埋佢啦。如此類推，咁我哋發現咧，要將5個嘅正方形啦合拼成一個長方形嘅話咧，就係得以下呢隻方法，即係一字排開佢咁樣。咁跟住落嚟啦，原本每個正方形啦嘅邊長啦係3厘米嘅，咁合拼嚟之後啦，咁究竟呢個長方形咧有幾多個正方形嘅邊咧？我哋睇一睇先。分別有1、2、3、4、5、6、7、8、9、10、11、12，有12條邊剩低咗嘅。咁即係咧，我哋會見到啦，有12條3厘米嘅邊喺呢個長方形嘅周界度。好啦，3乘翻呢個12，咁我哋就會計到啦。哦，原來呢個長方形嘅周界咧就應該係36平方厘米啦。OK。好，冇問題咧，我哋就去下一條咯噃。咁我哋咧就一齊嚟睇下呢個第二條啦。第二條咧，我哋見到有好多個數字加埋，睇一睇先。1加2加點點點，再加8，再加9，再加8，再加點點點，再加3，再加2，再加1。咦？啲點點點係咩嚟㗎？咦，我哋諗下先，佢而家係1、2、3，咁中間應該係4、5、6、7咯喎，係咪？哦，佢係1一路加到去9，再由9加翻去1。好啦，咁點做咧？咁我哋首先嘗試咧寫佢出嚟，寫好佢先。好啦，首先寫咗1加2加3加點點點加7加8加9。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寫完未咧？未喎，我哋後面仲有8，再加7，再加6，再加到1喎。咁但係咧我就唔好似咁樣一排過寫，我咧就寫入少少，仲要寫喺個2下面嘅，咁樣寫。咁我哋有加8啦，加7啦，加點點點啦，加3加2加1。
咁我咁寫有咩好處咧？我哋望一望先，我哋見到，咦，2加8係10，3加7都係10，加點點點，再加7加3都係10。咦？我哋發現每一棟咧都係10喎，原來加埋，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化簡啦，就係1再加10啦，加10啦，加10啦，一路加好多個10。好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再將佢化簡，就係等於1再加呢堆10啦。咁但係最大問題嚟啦，咦？呢度有幾多個10啊？好啦，我哋可以睇一睇呢行嘅，呢行有8、7、6、5、4、3、2、1，應該係8個數字嚟㗎，係咪？而啱啱好對應緊下面嘅10，所以呢度咧應該有8乘10，即係8個10啦。咁我哋1加8乘10加埋佢，我哋就會有81。所以呢條題目咧嘅答案咧就係81啦。好，冇問題咧，我哋就繼續講落去㗎啦噃。咁跟住落嚟啦，就除咗我哋頭先講嘅2條例題之外啦，我哋仲安排咗一啲題目咧，俾大家可以試一試新手。好，大家咧可以睇一睇呢條題目啦。咁如果大家試完之後咧，喺呢個影片嘅最後啦，我哋會有呢個答案俾翻大家睇一睇嘅。好，咁大家可以睇一睇接下落嚟嘅呢6題嘅題目。咁喺大家睇完呢個題目之後啦，咁我哋就可以翻嚟咧繼續我哋嘅分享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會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個2024至2025積分獎勵計劃嘅。咁大家會喺呢個表度啦見到有唔同嘅比賽啦。咁而喺今次咧，我哋嘅 AIMO 嘅總決賽方面啦，如果一個級嘅前3名嘅得獎者咧，將會可以獲得9分啦。而如果大家能夠獲得金獎嘅話啦，咁就會獲得7分。銀獎嘅話咧會有6分。至於銅獎咧，亦都會有5分嘅。而獲得咁多積分，咁有咩用咧？咁喺累積到一定積分嘅話咧，大家咧就可以成為我哋嘅 Pioneer，即係需要25分嘅。如果咧大家可以獲得45分嘅話咧，就會成為我哋嘅 Legend 啦。如果你嘅積分咧達到各級嘅前3名嘅話咧，更加可以成為呢個 Legend of Legend 嘅。而為咗咁多位咧想勇於挑戰自己嘅同學仔咧，我哋就安排咗呢個亞洲國際數學奧林匹克公開賽總決賽特訓計劃。我哋呢個特訓計劃咧，一節課時咧長達3個鐘，100% 完全模擬比賽實況，令到咁多位咧可以完全熟習我哋嘅比賽流程同運作。我哋咧係由有經驗嘅奧數導師咧，按官方嘅授權資料咧分析模擬試題嘅，同坊間啲虛構分析係完全唔同㗎。如果大家對於我哋嘅特訓計劃咧有興趣嘅話，可以點樣報名呢？大家咧可以喺呢個總決賽嘅邀請函上面報名。而另外一方面啦，我哋亦都有呢個線上特訓課程嘅，內容咧就同呢個實體嘅特訓計劃係完全相同㗎，都係由有經驗嘅奧數導師咧喺影片裏面分析模擬試題。特點係咧唔受時間同埋地點嘅限制，可以隨時學習。而另外咧，亦都可以60日裏面啦，無限次咧重溫模擬試題嘅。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瀏覽以下嘅網站去購買我哋嘅課程㗎。好，咁去到最後啦，呢度咧我哋會俾翻前面嘅題目嘅答案大家睇一睇㗎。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差唔多啦。咁最後咧約定大家喺我哋嘅比賽嘅頒獎台上面見面㗎啦喎，拜拜。